咁今日咧就會再講一講防反接電路同埋呢個叫整漏電路嘅。咁呢兩個咧都係我哋通常做創新啊或者做機械人入邊都比較常用嘅，因為我哋同學仔咧成日咧正負咧有時唔小心咧係會接錯嘅，咁接錯咧就會令到成塊電腦板燒啦，或者會燒壞個控制板嘅。咁所以啦，正常嚟講，我哋會做一個叫防反接電路嘅。咁起碼你插錯咗，佢就唔通電，就冇事嘅，得唔得？咁呢塊板咧，我哋就睇一睇個電腦入邊有啲咩啦。咁呢度咧，其實呢一度係有個2偏嘅接線端子啦，係咪？俾我哋電源入嘅。跟住呢度有個二極管嘅。係啦，咁二極管嘅特性就係點啊？順住咁樣就通嘅，逆住咧就點啊？截止嘅。係啦，所以佢如果你反插完之後咧，佢啲電流咧就通唔過呢度啦。呢度流唔翻去地線嘅，所以佢就會代表唔接通啦。咁如果你正極放呢度，咁佢就可以順住啲電流咁樣落嚟啦，得唔得？咁開翻地線嘅，得唔得？咁所以啦，呢個就係我哋嘅二極管嘅作用啦，二極管嘅作用嘅。咁佢呢度用過一個叫肖特嘅二極管啦。咁呢個二極管嘅壓降大概係0.3伏嘅，得唔得？咁都比較穩定嘅，冇咁多功耗嘅。所以我哋都係選用呢一款嘅二極管啦。跟住大家同學可以留意到呢度有兩個嘅電容嘅。咁兩個電容嘅話咧，咁正常嚟講咧，呢一個我哋會做一個叫儲能嘅。咁點解咧？因為有時啦，我哋電腦入邊，譬如有啲用電器突然間棘實咗，要用啲大啲嘅電流，咁如果唔夠電咧，呢度會被補充嘅，得唔得？呢度會被補充嘅，令到嗰個水流穩定啲嘅，得唔得？咁另外呢度咧，呢個電容作用就係用嚟做濾波嘅。咁如果有啲雜訊咧，佢就可以濾咗佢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哋一個叫防反接電路嘅接法啦。咁另外呢一邊咧，其實佢就係一個整漏電路嚟嘅。整漏電路，咁佢無論你由呢邊插或者好呢邊插都好咧，佢電流總可以揾到一條路去翻我哋地線。譬如你插呢邊正極，係咪？咁電就可以啲條流唔通啦，佢就會通過呢條流到呢度，係咪？地線呢邊翻嚟嘅，得唔得？咁如果你插呢邊嘅話咧，呢度係咪呢度落嚟啊？咁呢邊流唔通，佢就通過呢度流。咁呢度就流翻上面呢度啦，係啦，去翻呢邊。咁後面呢邊嘅負載，即係可能係電機啊，或者風扇啊，或者燈啊，跟住飛翻呢度，呢度去到呢度，好啦，去到呢度之後啦，佢就點啊？佢就會去翻我哋嘅地線啦，咁樣得唔得？去翻我哋地線嘅，得唔得？咁就係咁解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就同大家解釋完呢個原理之後，我哋就試一試將呢兩個電路圖畫落去我哋嘅PCB 板入邊啦。PCB 板入邊嘅，咁我哋就打開我哋嘅 project， 係啦，咁你可以開一個 project 叫 circuit 啦，OK， 求其啦，你中意啦。好，咁我哋就需要咩啊？需要兩偏嘅端子，係咪？咁我哋都係去翻立創生成啦，去翻我哋嘅立創生成，係啦。跟住我哋兩偏嘅2.54，兩偏嘅2.54，咁你呢度咧，我哋就要揀翻我哋嘅線排板嘅針啦。呢個就係呢個。正常嚟講，我哋可能用呢個多嘅，用呢個多嘅。咁如果你需要大電流嘅，咁就另外揀啲大電流嘅嗰個叫端子啦。大電流嘅端子，正常呢款可以承受到1A 嘅電流，咁1A 嘅電流都夠我哋普通用㗎啦。咁如果你需要大啲嘅電流咧，你就用翻大啲嘅，揾翻大啲嘅嗰個叫端子啦。好啦，咁我哋電流係咪？電流呢度入，電流呢度入啦，係咪？咁電流入嘅話，好啦，我哋可以反翻轉啦，係咪？好啦，跟住仲有一個肖特二極管嘅，肖特二極管，我哋睇一睇係用咩型號 SS34 係咪 ？D1 SS34 D1 SS34 係啦 ，D1 SS34 係啦，應該都 OK 嘅。咁我就求其揀一款啦。
我就求其揀呢一款咧，得唔得？SS34A 嘅呢一款，好啦，咁就咁用，咁樣嘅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譬如啦，正極我呢度流入，係啦，咁我呢度佢就可以咁樣去翻地線嘅，得唔得？佢就可以咁樣去翻地線嘅。咁如果你呢邊流入咧，佢去到呢度就阻住咗啦，因為箭嘴喺呢個方向噶嘛，所以電流只可以由呢個方向流，佢先會通得過嘅。咁呢個係二極管嘅特性，大家可以記一記，呢個係二極管嘅特性。好啦，跟住我哋書本係咪我哋嗰個電腦圖呢度係啦，加咗兩隻電容嘅係咪？兩隻電容嘅，咁呢個係陶瓷電容啦。咁呢個就普通嘅貼片電容都得㗎啦。咁陶瓷電容嘅話，你可以呢度揾嘅。咁係幾多微法啊？407，407微法。咁你話407啦，407 UF 係咪微法？407。咁通常嚟講咧，如果你輔助呢度用12伏嘅話，俾電俾12伏嘅話，呢度我建議大家可能俾個25伏或者35伏嘅電容會比較好啲，會比較好啲嘅。咁你可以揀個25伏啦，係啦，一定要大過你嗰個用嘅嗰個電流，係啦。咁我哋可以揀呢一款啦，呢一款係啦，呢一款就得㗎啦，呢一款陶瓷啦，或者你打返陶瓷電容，陶瓷電容係呢一款直插式嘅鋁電解都得，直插式鋁電解呢一款都得，黑色嘅呢一款咁25伏嘅呢個，好，咁你就 copy 佢啦。咁我哋就可以放翻去呢度，好，放翻呢個，好，跟住我哋就放落嚟啦。留意啦，電容係有分正負㗎，加號係正，減號係負，所以唔好插錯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我哋接住啦，跟住呢邊做返回嘅，得唔得？呢邊做返回嘅，跟住仲有其他嘅普通電容，係啦，普通電容睇下你用啲咩啦。咁我哋睇一睇佢個阻值係幾多？係啦，0.1U 嘅，0.1U，咁就0.1U，呢個用嚟做濾波嘅啫，0.1U 嘅。咁你就普通嘅0.1U 嘅就普通嘅，求其呢個咧就 OK 嘅啦。copy 過嚟，好，貼上，放置係啦。咁呢個就冇分正負嘅，如果佢冇寫正負嘅話，就冇分正負噶啦。咁我哋將佢連埋一齊，得唔得？咁樣嘅就搞掂啦。咁呢個點引出嚟嘅？呢兩個點引出嚟嘅就係我哋嘅12伏嘅，我哋12伏嘅得唔得？我哋12伏嘅嗰個叫，就你唔好用呢個啦，我哋直接用 VCC 啦。VCC， 咁呢個我哋用翻地線啦，咁樣就得㗎啦。咁呢兩個點位咧，就會係我哋嘅電源位啦。咁呢個就係一個叫放反接嘅電路，得唔得？咁畫完放反接嘅電路之後咧，我哋做埋呢個啦。咁呢個係一個整流嘅電路嘅，咁佢就會將無論你點插都好，佢就會將你啲電流都整通晒嘅。咁其實呢個好簡單，我哋照 copy 翻呢個就可以㗎啦。咁樣係咪？好啦，跟住唔同嘅就係前面呢啲啦，呢啲嘅練法啦。咁我哋可以睇翻佢點樣練下個電腦，點樣練啊？係啦，呢度出係啦，咁就邊度咧？呢度有個咁樣入嘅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樣入嘅，所以啦，我哋下邊呢度要加多隻俾佢啦，加多隻電容俾佢，加多隻二極管俾佢，加多隻二極管俾佢啦。好，咁樣係啦。咁如果我由呢度電流由呢度入咧，係啦，咁我都需要一個叫二極管㗎。呢度係啦。如果我由呢度入咧，
我都要有一隻二極管。呢度入嘅話都有一隻二極管嘅。係啦，咁我哋將啲線拉大啲。係啦，咁方便我哋排線。好 VCC 你可以將佢拉長啲。好，咁呢度咧，譬如我電由呢度入，電由呢度入係咪？我就呢度入啦。呢度入嘅話咧，佢就通過呢度，呢度咁樣流唔通噶嘛，咁試可以通過呢度，跟住流向呢邊，流向呢度，係啦，跟住俾我哋嘅風扇一圈之後，呢度翻嚟，好啦，咁呢度翻嚟咧，佢就唔好去翻呢個正極啦，所以啦，呢度我哋應該呢度俾多個二極管佢，俾多個二極管佢啦。呢度長啲，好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就喺呢度，呢度，好，呢一度，好啦，咁呢度咧就要連去邊度咧？連去呢度啦，得唔得？連去呢度啦，係啦，咁呢啲線咧，盡量我哋就唔好交叉啦。交叉嘅話比較難睇，咁人哋會有時會唔知嘅話，就會以為你係呢度係相連嘅，得唔得？咁盡量就唔好交叉啦。盡量唔交叉嘅，得唔得？你可以做個端點啦，得唔得？或者今次就算啦，就咁都得嘅，係啦。咁你就知道啦，有紅點嘅就代表佢相連嘅，冇紅點咧就代表其實呢度冇相連嘅，得唔得？咁呢個就係一個整流嘅電路。好啦，咁如果 OK 嘅話，我哋就將佢轉成 PCB 啦，儲存，轉成 PCB。好啦，咁 PCB 呢度咧一樣啦，我哋求其整個大少少嘅，高度係可能30，確定。係啦，咁我哋就整一整 C1，係啦，呢個係電源輸入1，係咪？電源輸入1，跟住電源輸入2，係咪？電源輸入2啦。咁下邊呢度有整流嘅，咁 D1係上面呢度嘅。上面呢度，咁佢做一個叫防反接嘅，係啦。咁 D 2、3、4、5咧都係下邊嘅，2、3、4、2、3、4、5，係啦，2、3、4、5都係下邊嘅，係啦。跟住仲有兩個電容嘅，咁呢個細嘅電容係上邊嘅，呢個係下邊嘅。得唔得？呢個係下邊嘅，好啦，咁 OK 嘅話，我哋就將佢做咩咧？咁呢個我哋去旋一旋，正嘅向上面啦，好啊，就咁。OK 嘅話，我哋將佢佈線，佈線。好啦，咁佈完線之後啦，確定。佈完線之後啦，我哋就知道哦，原來呢一條係咪？呢一條係正嘅，呢一條係負極喺呢度，係咪？負極喺呢度啦，得唔得？咁如果我哋想用呢兩條電咧，其實我哋可以自己引出嚟嘅，譬如你可以自動佈線啦，或者我哋手動再佈一佈線嘅。我哋可以喺呢度手動添加佈線嘅，譬如我呢度加多兩個端口俾我接電啦，譬如我想接呢度正負嘅，我想接出嚟嘅，係咪？咁你可以自己呢度加啦，呢個接出嚟。係啦，呢個接出嚟嘅正係啦，咁譬如呢個負嘅係咪？咁你就喺呢度接啦，負極，係啦，負極去到呢度。係啦，咁樣
係啦，咁呢兩個端口咧就會係我哋嘅正負極啦，得唔得？咁當然啦，如果你最好咧就，如果你想有兩個接口咧，最好喺翻原理圖入邊呢度直接加啦，最好啦。你可以直接喺呢度加，咁就唔使我哋後面入去拉到咁慘啦。譬如你上呢度，我上呢度連出嚟嘅輸出嘅，係咪呢個係輸出嘅？輸出嘅咧可以直接咁樣，係啦。咁呢兩個呢個端子就係一個輸出嘅，得唔得？一個輸出嘅端口啦。輸出嘅或者用電器我哋接喺呢度啦，得唔得？用電器直接接喺後面呢度啦，咁佢就可以唔怕正，就唔怕咩啦，得唔得？係啦，咁呢個就係我哋一個叫防反接電路啦，同埋呢個我哋叫上面呢個防反接嘅，下邊呢個就係嗰個叫整流嘅電路。係啦，搞掂你開始睇睇佢嘅 3D 樣，就係大概生咁嘅樣，得唔得？多咗4隻二極管，呢個11隻二極管，一個電容。